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蒜蓉豆豉炒花螺。今次嘅材料呢就真係好簡單嘅。咁我哋有花螺啦、蒜蓉、豆豉醬、薑粒、葱粒同埋辣椒粒。材料準備好，我哋首先呢就洗下啲花螺先。我哋呢用大斤嘅鹽啦，醃嗰啲嘅花螺，跟住用清水呢嚟到洗佢，洗佢1、2次，捽一捽佢。嗱，過乾淨水之後呢，我哋再用啲豆粉啦嚟到咁樣醃一醃佢，捽一捽佢，再洗，又係咁樣洗過1、2次水啦。等到呢佢啲水呢都清澈啦，咁我哋嘅花螺就洗乾淨啦。煲滾水，放薑，放鹽，煮到滾啦，我哋就將啲花螺呢就放落去滾佢。嗱，啲花螺呢，你見到啦，一定要滾到佢呢就熟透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呢就可以拎起佢啦。燒紅隻鑊，落2大匙羹嘅油，然後呢就將啲薑粒爆香佢先。跟住我哋就放埋我哋大碗嘅蒜蓉啦。放1大匙羹嘅豆豉醬，爆到好香咯喎！咁我哋咧可以放我哋嘅辣椒粒都放埋落去。好啦，放個花螺落去炒啦。我哋大火咁樣炒佢，炒到咧嗰啲醬汁咧都要黐滿晒嗰啲螺嘅。我哋放1小湯匙嘅糖啦，去調味。試味，啱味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放2大湯匙嘅紹興酒，爆一爆佢之後咧，我哋就冚蓋焗佢啦。焗到咧嗰啲酒精咧都蒸發晒之後咧，就可以加我哋嘅葱粒。好香噴噴嘅花螺就炒好啦，香噴噴，好野味啊！愛嚟送啤酒啊，真係冇得彈啊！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